我今日去咗中環 IFC 見工，雖然 JD 寫明係一間有名嘅大地產公司，但係 interview 時 HR 方面話咧工作地點唔係喺度啊，但係對方又唔講出真正 offer 工作公司嘅名，個 HR 咧仲要求我去申請個人信貸記錄，然後再提交俾對方，但係又咁講清楚點解？我只不過係見一個秘書嘅位，都要攞個人信貸記錄，對方只喺度支吾以對，需要知道我有冇負債同供緊樓。另一點相當 skeptical 嘅情況係 HR 方面只用 WhatsApp 同我溝通，從來冇用公司嘅 landline 電話打嚟啲。喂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黃子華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笑話，一個關於見工嘅笑話。咁你睇聽完之後可能會覺得好似係笑話，但係好似唔係笑話㗎。哇，講真，呢個故事聽到我都忍唔住想笑。你話一個女仔去見工，去到 IFC 呢個咁高級嘅地方，心睇係喎，我終於有機會成為中環人啦。結果去到見完工之後，先發現原來個公司唔係咁 IFC， 仲要唔知佢邊。咁你話佢係咪好似中咗六合彩，但係又唔記得去邊度買飛嘅？不過呢，最好笑嘅係 HR 嗰班人，佢哋真係好有創意。見工嘅時候唔講公司名，唔講工作地點，仲要叫人去睇信貸記錄。我哋冇理一定係冇咗太多007電影，以為自己係搞緊特務招聘。咁你話佢哋係咪好似咁細路仔玩捉迷藏，但係唔記得佢自己匿咗邊啲？仲有呢 HR 淨係用 WhatsApp 溝通，唔用公司電話。我哋諗咗一定係覺得自己好環保，冇電嘅紙。但係你話佢哋係咪好似喺中學生偷偷摸摸傾偷食嘅計劃咁？不過講真，我都明白點解會有咁嘅情況發生。你話而家香港樓價咁貴，租金咁高，咁多公司都想睇翻嚟租金啦。但係你話佢哋係咪好似咁大學生租咗個劏房，但係又唔好意思同人講㗎？其實呢，我哋香港人真係好慘，成日都要扮高級、扮有錢，就好似啲人成日咁 Instagram 影相打卡嘅 IFC 咁，但係翻到屋企可能連買餸錢都冇。你話我哋係咪好似喺戲子喺台上扮演大富豪，但係落台之後連搭巴士嘅錢都要攞翻㗎？最後呢，我都想提醒大家，見工嘅時候一定要小心。如果見到咁奇怪嘅情況，最好就係快啲走，唔好以為自己好嘅，以為自己可以成為下一個007，因為你可能會變成下一個007嘅受害者。總之呢，我哋香港人真係好慘，成日都要為佢搵食而委屈自己。但係你話我哋係咪好似螞蟻，成日都喺度搬咗，但係又唔知搬咗個意義係咩嘅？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可以笑一笑，又可以諗一啲。最後送大家一句：見工唔好淨係睇地點，最緊要攞清楚個老闆係咪神經病。多謝大家。